我哋最近完成咗一單康柏苑嘅裝修工程，個業主自己都嚇親。咁嘅價錢，點解可以靚成咁？我哋今次幫康柏苑呢個單位做全屋大翻新，由拆舊到完工，出面報價隨時貴你30%至50%，但我哋就係要劈價唔劈質，等你知道咩叫真正性價比之王。我哋直接同廠家拎貨 cut 晒中間商，慳到嘅錢全部回饋俾你。但係平唔代表 cheap， 我哋用嘅瓷磚、地板、油漆全部係進口環保級數，出面賣緊天價，我哋當批發價俾你。師傅全部係20年經驗老手，手工細膩到黐線級，連收口位都完美到冇朋友。即刻 WhatsApp 我哋，輸入你嘅地址加爆改優先報價。